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係2021年7月20號，就星期二嗱。咁香港呢就掛緊3號風球。咁3號風球呢，其實係一個回馬槍嚟嘅，之前已經過咗噶啦，跟住翻轉頭。而家呢，就係咪會更加增強呢？就唔知嗱。咁但係呢，台灣方面呢，亦都有今年第6號嘅颱風喎。咁就叫煙花。咁呢件事呢，係調翻轉頭，又係一件好巧嘅事。佢呢移動路徑呢，啱啱就吹住去中國軍演嘅區域前進。所以呢，令到解放軍係要提早呢就結束佢哋嘅演習。呢單嘢呢，可以話係一個天意嚟嘅。因為呢，好明顯，上帝同共產黨講，台灣不是你的。亦都係對你作出一個警告，唔好喺度鳩噏，日日喺度做假新聞，日日喺度講埋晒啲説話，根本你就冇能力你試下過嚟，保證好似當年蒙古軍隊咁樣遇上神風就全部葬身大海即係會唔會咁呢？我哋要同大家講講呢段新聞，跟住咧同大家分析下，其實台灣海峽係一個充滿危險嘅海峽，佢甚至乎比呢個長江天險更加險好啦，講之前記得支持六部曲，撳 like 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 統擊5毛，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月費贊助大家聽到背後聲呢，應該係海鷗嚟嘅。呢度咧海鷗咧2-3點咧就開始出聲出嚟嘈噶啦。而家咧我哋錄音時間4點14分，咁咧香港時間11點14分，即係15分而家其實咧，我哋每日都係咁上下時間錄音噶啦，希望咧嚟緊會早啲錄音，因為咧如果太遲錄音咧都幾辛苦，都幾攰下嘅。有時錄到成4、5、6點，瞓覺嘅時候5、6點，所以咧每日朝頭早其實都起唔到身，都可能要中午先可以起到身嘅。好啦，今日同大家咧繼續讀呢個新聞，不過咧大家記得啦，我哋嘅呢個Facebook 新聞嘅專頁咧就開咗噶啦，咁希望大家咧多啲捧場，多啲咧 like 同埋 share。好嗱，講過呢個叫做咧綜合嘅外媒同埋台灣報紙嘅報章中國海事局16號發布演習通報，將會計劃喺16號至到21號喺浙江省外海、東海海域大範圍嘅軍事演習6日。呢個最近嘅地方呢，距離台灣只係135海里啫，大約243公里。好啦，呢個呢，天不從人願今年嘅第6號颱風煙花呢，就咁啱會吹向呢個中共軍演嘅地方。好啦，解放軍所以呢即時宣布收皮好啦，中國海事局16號發布嘅航行報告就浙航警677-21指出呢，或者叫斜動啦解放軍將會喺東海海域進行實彈嘅演習，要求船隻避免駛入。其位置隱隱嘅針對咧，好明顯係台灣。好啦，其實無論解放軍嘅目的如何，其實今次咧可以話天意都唔順你嘅意因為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打仗咧要講天時地利人和，而中共咧係一個基本上唔係一個現代戰爭嘅國家，或者咧基本上對於現代戰爭係十分之陌生嘅。佢嘅戰爭思維，佢嘅治國方針仍然係停留喺一戰、二戰嘅水平，佢嘅思維從來都冇進步過。大家睇到呢個91年美軍點樣打波斯灣戰爭，點樣消滅、點樣打敗呢個叫做伊拉克之後，再喺呢個2002年、2003年出兵再打伊拉克嘅時候，基本上呢，佢嗰啲現代嘅戰爭係完全呢。係唔需要好似中共咁樣派出大量嘅地面部隊，甚至乎航空母艦。航空母艦只係一種咧幫助性質嘅啫，真正要打你就派戰機。而家咧基本上連戰機都慳翻，直接派無人機就可以將你所有嘅軍事嘅設施全部摧毀。好啦，我哋講講中國海事局因為因應颱風嘅關係而家咧就宣布啦，喺18號就緊急宣布。浙航警686-21東海實際使用武器訓練結束啦。撤銷浙航警677-21，希望各航船注意。好啦，
咁啊，大陸嘅防颱風措施同埋艦艇防台靠泊咧，係其實要時間。嗱，16號12點開始，咁啊喺煙花嘅呢個颱風吹嚟嘅時候咧呢個東海實際使用呢個武器訓練咧已經係要結束啦，即係話演習咗51個鐘頭就要結束。嗱，呢單嘢咧，我哋要點樣解讀咧？嗱，其實台灣呢個天險可以話係唔係咁容易渡江嘅。即使係美軍咁強大嘅國家，美國咁強大嘅海軍國家，要登陸台灣，其實都要花好大嘅力氣。首先，你諗住摧毀人哋嘅防空導彈，人哋一樣可以摧毀晒你嘅防空導彈。而你只要搞唔掂人哋嘅防空系統嘅話呢，你嘅戰機基本上飛唔到過去中線，人哋可以隨時將你擊落。嗱，台灣其實都有唔少嘅導彈，而且咧佢係同美軍買嘅武器呢個呢，中共一路以嚟咧睇唔起台灣，其實就係當時佢而家嘅思維仲係停留喺1949年48年49年，佢就話你美長有美國嘅呢個先進嘅武器都打唔贏我哋小米加步槍，其實唔係嘅。當時中共點解可以扭轉呢個叫做內戰嘅呢個勝利呢？其實就係因為蘇聯將呢個東三省滿洲國所有日本嘅裝備武器全部扣押起嚟，全部就俾咗中共去用。中共喺接收咗呢批武器，又有坦克，又有裝甲車，又有導彈，即係當時就有炮彈，又有大炮，又有機關槍。基本上佢實力咧係同美軍冇分別，甚至乎咧係超越咗美軍。因為當時嘅美國唔希望中國嘅內戰持續，係減少咗對國民黨嘅資助，而中共係忽然間得到咁大批嘅武器，所以咧佢嘅實力迅速增強。第二，中共本身裡面好多人都唔識得用嗰啲先進武器嘅，所以咧有10萬個投降嘅呢個日軍呢個野史就係記載20萬添，係有20萬嘅關東軍留喺呢個東北，就加入咗呢個叫做咧林彪嘅二野，係成為咗呢個中共呢個叫解放軍嘅其中一支主力部隊，即係話幫中共打內戰嘅，仲有來自日本嘅當時嘅呢個關東軍。咁所以咧喺日本呢班其實咧係打開仗嘅日軍，接受最新最精良嘅訓練，佢可以打贏國民黨一啲都唔出奇，本身佢就係日軍。好啦，再加上蘇聯嘅幫助，令到共產黨係迅速咧將佢嘅呢個隊伍壯大，而家呢個國民黨係厭戰，打咗8年之後攰啦，根本就唔想再打仗。相反，中共解放軍8年都忍住冇打過一場似樣啲嘅仗，就好似猛鬼出籠咁樣所以咧佢咧啲人咧士氣大振，特別想打。而國民黨打咗8年攰啦，頂唔順，諗住國家和平，唔想打內戰。咁樣先輸咗個江山俾你，而唔係美國嘅軍備唔得。嗱，而家台灣首先我哋知道有美軍協防，仲有日軍會幫忙，共產黨根本就冇可能越過中線，淨係個天氣你都搞唔掂。嗱，因為大家知道啦，台灣咧經常係打風，今年而家幾多月7月20號已經有6個颱風啦。一年裏面咧可以過海可以渡江嘅日子，渡河嘅日子咧唔係好耐唔係渡海係應該渡海先啱可以跨過台灣海峽嘅日子唔係好多日嘅啫。而台灣海峽風高浪急，又係好多鯊魚，基本上咧你航母都唔係好有信心可以強行嘅進入要呢個台灣。如果真係打起上嚟，以你中共咁嘅戰鬥能力，以你中共咁嘅而家咁渣嘅武器，你想登陸台灣，基本上係痴人說夢唔打風你哋都死，加上又會成日打風，係咪？好啦，咁當然啦，大家亦都知道，唔計美軍，淨係日軍啫，佢嘅呢個自衛隊足以可以全殲你中共嘅海軍加空軍，因為日軍係真真正正嘅世界 No.2，佢嘅戰鬥力甚至乎強過俄羅斯。日俄戰爭喺呢個叫做中國領土爆發，係1905年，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而家嘅俄羅斯真係要打起上嚟都唔夠日本打，因為日本日係有最先進嘅武器，而呢個俄羅斯係冇嘅而當年只有全世界可以同美國喺海上打仗嘅只有日本。
冇第三個國家可以喺海上同美國打仗嘅，而美國當年亦都付出好大代價先可以砌得日本嘅啫。所以呢，有呢個日本協防台灣，老實講，共產黨想打台灣，基本上係痴人說夢。而呢場颱風亦都可以話呢係代呢個上帝解讀，上帝話俾你聽，台灣不是你的。呢節時間講住咁多，拜拜。